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獅子頭嘅。不過咧，我今次做嘅方法咧就唔係平時大家見開嘅紅燒獅子頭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做一個清湯獅子頭，我就覺得咧好食啲嘅。我哋開始啦 ，Let's go。點解我覺得清湯獅子頭會好食啲咧？就係因為咧，最後有啖湯飲，浸住個肉咧，哇咁樣食，又有啲菜啊咁樣，真係可以當一餐啊，唔使吔飯㗎啦，係咁啊，又好方便㗎嚇，我覺得。不過咧，呢一個獅子頭咧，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清湯獅子頭，獅子頭本身咧預備嘅嘢咧都需要少少時間嘅，同埋咧你做獅子頭咧。其實都需要啲咁多技巧嘅，唔好以為係一嚿豬肉咁樣攞去做就得啊！好多人都以為咁樣，但係其實咧係需要少少技術嘅。我哋而家同大家分享下，好冇？嚟，好，首先咧我哋搞一搞啲材料先。咁呢度咧就有京葱把，咁我哋咧就會用嚟撈呢一個咧獅子頭嗰個豬肉嘅嚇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切咗先，切3段啦，容易啲處理啊嚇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將佢切一半，然後再切一半，咁樣4份之後咧，我哋再切一個個好似四方形咁樣啦，就係咁樣。OK， 處理咗呢個先。好啦，咁啊切完呢一個葱白咯。你喺屋企做嗰陣時咧，個程序咧就係應該嗱，你買一條京葱翻嚟啦。鋸咗嗰個綠色同埋白色分開咗之後咧，你就會有啲葱白，然後就跟住我哋去做呢一個切切剁剁嘅工作啦。跟住嗰啲綠色部分咧，我哋用嚟做乜嘢咧？就係做一個薑葱水嘅。呢個薑葱水咧就係用嚟醃一醃啲豬肉嘅。好啦，我咧就已經係整咗噶啦。綠色嗰啲部分咧，你會見到就係嗰啲京葱綠色嘅部分，咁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啲薑啊，我已經咧將佢打扁咗啦，然後咧喺個水入邊咧咁樣揸，已經浸咗一排噶啦。咁呢啲薑葱水有乜用咧？我咧就係用嚟醃呢一個豬肉嘅，佢咧就可以辟一辟嗰啲豬肉嘅腥味啦，同埋咧令到豬肉嗰個底味咧多好多噶，好食好多噶嚇。好啦，咁你預備咗呢壇嘢咧，咁就可以由佢擺喺度1、2角唞一唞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做切一切個馬蹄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咧就係馬蹄，新鮮買翻嚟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啊洗咗之後批晒皮噶啦已經。咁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就要將佢咧切粒咯噃。咁我哋將佢切一切片先。哎呀！然後切粒，嗱都係嗰句，如果你唔想好似我咁煩切粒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將個馬蹄咧係咁打爛咗之後咧，剁咁樣，即係切爛咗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切粒嘅話咧，人哋食落去咧就會見到粒馬蹄，哇，又會讚下你，哇，切粒㗎，好有心機喎，咁樣咁啊，睇下你中唔中意呢啲咁嘅讚美説話啦。處理咗呢個先，好啦，你一睇咧，我已經係將佢咧切晒粒粒啦。好明顯，我就係一個中意人哋讚我嘅人啦。快啲讚我！好，我哋繼續咯噃，咁我哋又將佢放喺一邊先。呢個時候咧。哇！我哋可以搞我哋嘅獅子頭啦！嗱，呢一個肉咧，豬肉咧，我哋就揀咗梅頭豬肉咧去做免治嘅。梅頭豬肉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嗰啲肉啦同埋肥膏嘅分配咧係較為好嘅。而我哋今次咧肉同埋肥膏嘅比例咧係7分肉3分肥膏。OK， 咁你記住啦，咁樣咧嗰個獅子頭就會好 juicy 嘅啦噃。好，嚟啦噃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落少少鹽先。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，你預備個盤咧，記住咧要大啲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個動作咧係較為大嘅，咁所以咧用個細啲嘅盤咧就唔係太好搞嘅，用個大啲嘅盤去撈。
另外要提一提你咧，我哋今次喺度醃緊嗰個獅子頭嘅肉嘅時候，我哋係唔會攣啦、揸啦咁樣嘅，我哋咧係會拋啊或者甚至乎轉頭會搭下佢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唔想整到嗰啲肉咧太實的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你壓啊、揸啊、扁啊整佢嘅話咧，嗰啲獅頭嘅肉咧會老嘅，咁一老咧就唔鬆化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其實係要練習嘅，咁我哋繼續咯喎。好，跟住加啲糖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會隨兩加翻少少豉油，唔好太多，撈一撈先，因為咧我唔想見到嗰個啡色，但係我又想要嗰個豉油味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隨兩加少少，唔好太多嚇。好啦，睇下加多啲啦，夠啦，千祈唔好貪心啊！跟住紹興酒，然後咧，揾個筲箕，我哋會加翻啲咧呢一個薑葱水落去啦。點解要加個筲箕啊？因為咧，我哋唔想有啲薑嗰啲渣啊、葱嗰啲渣啊倒咗落去個肉度。慢慢嚟。嗱，你會見到咧好多水喺度嘅，但係咧我哋就要將嗰啲水咧打翻入呢一個肉嗰度。咁打翻肉度咧，佢就會鬆化啲啦。好啦，頭先你見到好多水咧，經已冇咗咯喎。咁我哋再加多少少啦，唔好貪心，慢慢嚟 ，OK？ 好啦，你會見到咧嗰啲豬肉咧打落去咧，哇，泡泡地咁樣喎，咁啊正啦 ，OK？ 千祈唔好攣啊嚇！好，我哋再加多少少。好，薑蓉、京葱白，撈撈先。馬蹄，好，最後加返啲木薯粉啦，冇一次過放晒，慢慢嚟啊！好啦，我跟住咧撈晒噶咯喎，所有調味料，最後咧你就拿一個份量咧係大概你想要嘅獅子頭嘅 size 啦，然後咧你就喺度試下做一個波出嚟。嗱，你做到個波咧，咦個形狀咧 OK 喎，咁樣你喺度喐下咧，佢都唔係咁容易散喎。咁你嘅肉咧就 ready 啦。咁啊，如果佢真係太散啊，或者你頭先落水落得太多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加翻咧一啲木薯粉咧去整翻厚佢咁啊。但係小心啲，唔好加太多。咁啊，所以咧你一定要咧喺加水嗰陣時咧唔好咁貪心啦，知唔知道啊？慢慢嚟，逐少加，咁樣咧你嘅獅子頭咧先至煮出嚟係夠鬆化嘅。OK。好啦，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掹翻個保鮮紙，最好咧就放翻落雪櫃，雪一雪佢咧，一陣去整咧係會易好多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豬肉咧放咗落雪櫃啦噃。嗱，咁我哋咧有一啲薑葱水咧，仲有一大兜喺度噶嘛。咁啊點算咧？千祈唔好嘥咗佢。你咧只要將嗰啲薑啊、葱啊隔咗佢，然後放落個玻璃樽度扭翻實佢，放落雪櫃。你下次醃肉嗰陣時咧，都可以用翻呢一個薑葱水嘅嚇 ，very useful， 最多咧可以放1個星期 ，OK？ 跟住我哋就做煮獅子球嗰個湯啦，哇，好熟悉嘅材料啊嚇，咁啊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好，預備定一個咧，你用嚟煮獅子頭嘅煲先。咁我今次咧就用一個鑄鐵鍋啦，水、雞湯。
嗱，雞湯咧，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啫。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唔落雞湯，齋落水。但係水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用呢一個水喉水，用呢一個咧煮滾咗嘅開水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一陣咧去煮呢個獅子頭咧，我哋唔係煲滾咗佢嘅嚇。咁啊，當然你可以煲滾咗水之後咧，加翻細火都得。但係咧，我哋係用呢一個唔係滾嘅溫度去煮呢個獅子頭啊。咁所以咧，需要嘅時間咧係會耐啲㗎，咁我建議大家安全起見，用呢一個煲滾咗嘅開水去溝呢一個湯底啦嚇。好，跟住我哋咧紹興酒啦，然後有薑，跟住我哋有呢一個冬菇，放喺度先，杞子，然後仲有紅棗嘅，我哋攞去洗一洗佢。好嗱，放冬菇咧就係想嗰個湯個味道咧就香啲啦。咁我哋唔使浸咗個冬菇啦，因為咧我哋係想 exactly 將所有嘅冬菇味入晒去，所以你千祈唔好浸定啲冬菇，然後先放落去啊嚇！我哋唔需要㗎，乾冬菇 ，alright。好，咁啊跟住咧紅棗啦，唔使切開佢啦，成粒過。跟住咧就有啲杞子 ，OK。好。冚翻個蓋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細火咧，慢慢煮熱佢先嚇，煮熱佢先 ，alright。好啦，咁你喺度等緊嗰個湯喺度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預備一啲菜咯喎。噔噔，我哋今次咧就預備咗一個叫旺菜啦，不過你係迷你版。嗱，咁我已經係整咗一個噶啦。咁啊，呢啲咧你咁樣搣開一塊框，逐塊搣，咁就 OK 噶啦嚇，OK。掂。洗一洗佢，等個湯滾埋咧，我哋就可以做我哋嘅獅子頭嘞。好啦，嗰個湯咧已經微滾咗啦，少少 bubble 啦嚇。咁我哋咧係細火嘅繼續。好，咁啊而家咧我哋要做嗰個獅子頭咯噃。咁我哋咧預備咧一個芡汁，我哋咧就係木薯粉啦，加少少水啦，開佢。OK， 跟住咧上一上隻手嗰度就係咁樣，跟住然後就整你嘅獅子頭啦，我覺得大概一個 tennis ball 咁樣啦 ，tennis ball 咁就得噶啦。嗱，放落個湯度咧就有兩個方法嘅。第一個咧，你就可以咁樣揸住，然後用隻手咁樣放落去 ，OK， 輕輕放落去。嗱，第二個方法咧，我哋整到個波出嚟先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，收呢個 ，sorry。好。第二個方法就係揾一個咁樣嘅湯殼，有少少深度嘅，放落去，然後咧你就慢慢啷一啷佢，然後放出去。嗱，你咁樣用湯殼放個丸落去咧，就避免咗咧我哋用手放落去嗰下跌落個煲底度砸平咗個底嗰一下嘅。雖然都有機會，但係嗰個扁嘅程度咧，用湯殼係會減低咗嘅。咁咧你就自己揀啦嚇 ，OK？ 好，繼續啦。好，我用手啦。用手都係爭啲嘅，真係。用翻個湯殼先。都係唔難得嘅呢啲。冇辦法啦，我咧其實咧就預咗有可以整10個嘅，但係咧我呢個煲咧9個，激死啊咁樣，唉咁啊唯有剩翻嗰啲用個第二個煲整啦嚇 ，OK， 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放個菜落去咯喎，嗱嗰啲旺菜咧我哋就放喺個面度嘅，嗱我哋要放得靚少少，遮住啲獅子頭喎，遮佢啦嚇。嗱，呢一個旺菜個作用係乜嘢咧？就係咧將呢一個獅子頭咧冚住，就等佢咧冇咁容易乾煮嗰陣時。咁啊，亦都咧我哋煮完之後咧可以當菜咧壓埋佢嘅，係咪好 perfect 咧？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冚個蓋啦，留翻一條罅，跟住用細火咧煮佢1個半鐘頭，起碼咧煮佢個半鐘頭 ，OK？ 咁咧，你個完美獅子頭就會出現喺你眼前㗎啦！耶！好啦，將佢咧就燉咗個半鐘頭啦，我哋而家望一望先。
熄火，哇！辣手啊都，哇，好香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啲小黃菜咧就夾咗出嚟喺個碗度先。哇！正啊正啊 ，perfect 啊！好靚仔啊！獅子頭，好香啦，好蓬鬆啦，個獅子頭都可靚仔啦。好啦，攞完啲小棠菜出嚟咧，我哋跟住咧就要攞啲獅子頭出嚟咯，小心翼翼。哇！好啦，咁呢一個湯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要用筲箕咧去隔一隔佢，跟住再煲滾佢啊！好啦，倒落去先。OK， 跟住我哋就攞個湯咧去煲滾佢，然後咧自己調一調味，落啲鹽啊嚇。如果你覺得夠嘅咧，就唔需要啦，唔夠先至落。跟住我哋咧就擺個獅子頭喺個碗度啦，淋啲湯落去，咁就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你睇下。一撳落去就散啦 ，very nice， 啱啱好啊！跟住整啲菜，有啲湯，very good， 好鬆化，好好味，非常好食。又有肉又有菜又有湯飲，個人好舒服。記住跟住呢個食譜做下啦噃。好，仲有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。